大家好，今次想同大家講下最近有關的士對白牌車不滿嘅熱話。不過其實諗深一層啦，呢個都講唔上乜嘢新話題噶啦，反正都講咗唔知幾多年啦。咁但係啲的士牌主睇住自己嘅的士牌係咁跌落去，梗係會黐晒先啦，所以就一如以往就話想搞罷駛嘅計劃，咁亦都一如以往就搞唔成。咁搞唔成就一件事，的士總會阿黃生就上電台節目，就話對於最近兩大內地企業滴滴出行同埋高德打車突然殺嚟香港做無牌經營，違反同運輸署嘅承諾，相當不滿。咁仲話自己已經向有關國家單位發送資料，要求中央揾啲高官約見整改，又話國內企業都係中央話事，希望整改下，唔好嚟香港搞搞震咁樣話。咁今日想講嘅就唔係政治評論，而係想講呢啲向上面所謂嘅表達意見方式。大家平日返工咧就千祈唔好學啦，即係嗰啲自己同老細傾唔掂，就走去同老細嘅老細，甚至老細嘅老細嘅老細去傾，跟住仲好得戚咁樣咧，同自己老細講話我揾咗你老細噶啦，你唔幫我搞掂佢，你就知味道。呢啲跳級嘅舉報活動，有啲人可能將佢浪漫化咗啦，以為自己揾到一個救世主。好似呢個反對白牌車大聯盟主席黃生咁講，佢話自己係透過一名乘客，呢個乘客係類似係中聯辦嘅人申訴嘅喎。先唔好講所謂嘅類似係乜嘢意思，究竟呢一個人存唔存在？呢種以為搭一搭你車，人哋就會使出魔法去救你嘅心態，已經係異常嘅浪漫嘅諗法。簡單啲講，就係幻想多於現實嘅心態，似乎就忘記咗究竟自己個壇嘢係邊個監管。咁同埋亦都假設咗你老細嘅老細唔係靠你講嘅話，係自己乜都唔知嘅。呢啲走去人哋老細面前話人哋知，我唔話你知，你真係廢廢地嘅舉動，真係要好英明嘅人先至做得出。有啲人講得好啱，你講嘢得罪咗人，其實就未必因為你講錯嘢，而其實就係因為你就係講啱咗嘢。咁原本你可能只係得罪一個人，咁而家好啦，你完全將大間嘅仇恨值拉到滿點，咁相信成件事會好快解決啦。sorry， 係可能係你好快俾人解決啦。Come on James， 咁大個人唔好咁天真啊！出嚟同人傾嘢就唔該你講下你自己有乜嘢價值可以同人傾先啦。我知道你損失咗好多，咁每時每刻損失好多嘅人，其實又唔少嘅。你過大海輸兩手，輸到 PK， 有冇諗過揾新哥申訴啊？咁韓生唔理你，你係咪揾澳門特首申訴啊？咁用特朗普嘅講法係 You have no card to play， 所以你出嚟做嘢都係咁，要同人哋傾嘢，首先要證明嘅係自己有價值同人可以傾。咁你話自己平時做嘢都係廢廢地，咁又話要同老闆爭取呢樣爭取呢樣嗰樣，咁你換個角色，又諗下自己會唔會應承咯？咁你仲要走去人哋嘅老細嗰處督自己老細背脊，我真係唔知有乜嘢後果。除非你話你係大老闆嘅情婦啦，咁呢啲特殊嘅關係咪就係所謂嘅價值咯。唔係嘅話，乖啦，坐翻埋位啦。幻想嘅代價唔細噶。咁學周星馳話齋，一個人冇夢想同鹹魚有乜嘢分別啫？完全正確嘅。咁但係我就覺得一個人有夢想但係蠢，個結論其實都係佢係蠢咯。而且講翻轉頭，價值嘅嘢都係人哋賦予嘅。究竟而家的士喺香港市民生活中仲有幾多價值？大家但係完全明白嘅，家陣係蝕錢啊，係蝕錢啊！你知唔知社會上幾多人為咗冇晒啲錢黐咗線啊？好啦，今日個話題就講到呢度啦，下次再揾一啲有趣嘅話題同大家再傾啦。